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設計一個咁啊，但係自己自然擠上去啦。我哋唔希望你好似 push 啊，話你令到我好大壓力啊，唔係嗰種。但係你想借呢個力嘅話咧，你可以擠自己落去，因為你幫咗自己嘛。唉，擠咗個名落去，你一定要完成佢先，係人都知我想完成啦，咁一定要搞掂佢，好嘛？咁咧嗱，我哋就設計咗一個推廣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最重點就係我要交俾阿 Felix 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我哋記住咯，12月就開始啟動我哋嘅出年2026年嘅一個大爆發嘅時間，好唔好？咁啊，交翻個時間俾 Felix 啦，唔該晒。大家好，我係 Phyllis 啊。咁咧，我想講三樣嘢嘅啫。點解我哋想 group 埋咧？因為你知啦，我哋有好多同期嘅好朋友咧、戰友啦，即係包括而家我哋好多嘅總裁富豪組啦。因為我哋同期時大家識於微時咧，有一個好大嘅感覺。因為當時我哋係聚晒喺美麗華，聚晒喺一個地點，基本上我哋隨時都會互相影響到。我最記得嗱，當時我唔係同佢同一 office 都好啦，我喺樓上樓下啦，我哋係見證住可能一個人升富豪嗱，仲要咧有好好嘅胡總帶領咧，就會同隔離嗰個講：喂，佢又升緊啦，你又升緊啦，佢又升緊啦，最後係8個富豪組一齊上㗎。咁呢一個動力就係我哋而家好明白，理性好明白嘅，我哋需要硬爆。硬頭先飛，我可以向喺呢度大家承諾，而家我哋所有富豪總裁組都係硬頭嚟㗎，我哋一定飛。對我哋下面朋友仔，對推廣組嚟講，你哋互相嘅支持咧，就會係最好嘅。我哋叫 tipping point 咯，就係嗰個觸動點咯。咁我相信大家如果今日願意係咁，我哋係咪以前咧？Phyllis 聽唔到，Phyllis 個你聽到 OK，冇聲，我都係聽唔到。我哋聽唔到喎，聽唔到啊，聽唔到。Phyllis 喺咩度啊？而家係咪走咗？我見唔到，而家得唔得啊？而家得，你刪咗個 WiFi 啊，Phyllis。可能去一個地方收得清啲，要我嚟個節唔同嘅位唔好，而家先得唔好定好冇？